煎餅，我認為咧要欣賞乜嘢咧？就首先咧，佢外表咧呢度係好鬆軟嘅，裏邊咧中間呢度咧就好脆。咁啊食佢嘅南乳香味。我哋去過順德啊，嗰啲食炸雲吞，順德都已經做得好好啦。佢個皮呢度啊係會好散嘅，會散到成個碟一夾咧就碎。咁呢度咧佢係用啲比較厚嘅雲吞皮，對唔對？咁但係咧厚雲吞皮會唔會唔脆？絕對唔會。而且咧我食到裏邊有餡。食過咁多個地方嘅粽咧，都係中式嗰啲先至最好嘅。一路都想揾唔好話好過佢啦，可以替代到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而家所在位置惠福西路。咁啊，今集影片咧，我就會喺大德路同埋大新路附近拍攝嘅。咁咧，而家係朝頭早啱啱過8點啊，早餐都未食。咁啊，我哋去海珠南路嗰度食早餐。前邊呢度就係海珠南路，咁啊，我會喺嗰度過去嘅。海珠南路呢間小食店咧。其實我係想去好耐㗎啦，甚至乎可以講係從我頻道一開始就想去嘅。咁今日咧，終於完成佢啦。講下海珠中路嘅典故啊，咁啱經過呢一棟樓係好有歷史嘅。咁以前咧，海珠中路啊，好多賣象牙嘅鋪頭㗎。咁尤其以面前呢一棟咧，就最為知名嘅。咁當然啦，而家就象牙製品就不能繼續售賣㗎啦。社會上都已經有共識。咁所以咧又變成好多其他嘅地鋪啦，譬如話賣嗰啲零配件啦、電子零配件啦。之外咧，仲有呢個滿族嘅一個好有歷史嘅建築物啦，只能講就係呢個寫住嘅佢嘅歷史啦。咁因為當時嘅滿人嚟到廣州啦，咁所以咧設咗呢個地方，呢度咧就係叫觀音樓。冇記錯咧，當時嘅嚟到呢度滿人咧，呢度附近嘅滿人都係正黃旗嘅，即係應該我嘅理解就係皇帝身邊嗰啲人啦咁即係權貴啦，可以理解為。至今日咧，梗係就唔會再有太多滿族嘅同胞喺呢度居住啦。其實有㗎，因為我身邊有一個朋友，一個咁大把嘅啫，佢係滿族嘅。咁都係細個住喺呢度附近嘅，因為佢媽媽係滿族人嚟嘅。今日咧呢度最出名嘅就係醫院啦就喺我斜對面。咁今日就唔講醫院啦，我哋繼續往前行去食早餐先。我要去呢個餐廳咧，就叫做粒星星嗰個位林記粥品店。咁咧，其實佢離一德路地鐵站係非常非常之近嘅。咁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啦因為仲有幾分鐘就到㗎啦。咁如果要去呢個餐廳嘅話咧，其實係喺一德路地鐵站會更方便嘅，係咪 ？A 口或者 B 出口都得嘅。咁仲有少少，我哋就到啦，再行前啲。冇錯啦，咁如果我繼續往前行咧，就已經係會去到一德路㗎啦。咁好近嘅，一德路地鐵站都近，應該就喺前邊少少呢個位置嘅啫。咁同埋我查佢知道啦，朝頭早7點半就開門嘅。
嚟餐廳啦，咁啊好老字號嘅，一路都想嚟。咁老闆娘咧又推薦咗呢兩款美食，呢個咧一早我就已經係諗住會嚟食嘅鹹煎餅。咁鹹煎餅呢樣嘢咧一定要朝頭早先好食嘅，一早過嚟就最好味嘅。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老闆娘推薦嘅鹹豬脷粥，係咪與眾不同咧？下邊有芫茜。咁呢個售價咧係9蚊嘅，咁呢個售價咧係20蚊嘅。咁佢哋呢度咧，除咗我先頭叫呢兩款美食最出名以外咧，炒牛河都係好好嘅。可惜我嘅胃容量有限啦。咁同埋仲有炸雲吞都好食嘅。呢度睇到，其實一個正確嘅套餐咧，如果唔叫鹹煎餅嘅話咧，呢個都得。至於我咧就要咗上邊呢一個。幅長嘅資料咧，原來老闆娘以前仲喺大新路口嗰度做宵夜檔嘅。我咧就先試下個鹹煎餅先。鹹煎餅我認為咧要欣賞乜嘢咧？就首先咧，佢外表咧呢度係好鬆軟嘅，裏邊咧中間呢度咧就好脆嘅。食佢嘅南乳香味，因為咧廣州天氣比較熱點解廣州人中意食呢啲咧？老一輩嘅話，係會比較醒胃嘅，又有營養啊嘛。睇嚟咧嚟到呢度咧都係啲老街坊啊嘛，好有人情味嗰種嘅，不得了！我以前都食過啲鹹煎餅，其實都食過新鮮嘅嚇，邊間唔講啊？大家應該都知啊。中間呢部分咧有少少似咧，我哋去佛山嗰啲好老字號鋪頭咧，食到嗰啲好靚嗰啲糖沙翁咁嘅感覺嘅。仲係嗱，呢度就有少少白芝麻啦。哇！現炸就真係唔同啦，係啊。我哋自己炸翻啫嘛。佢冇話嗰種好似好硬嗰種感覺嘅，呢個好鬆軟。哦，就梗係揾外邊交貨啦，係嘛？哦。林宇峰過嚟啊！哦，係咩？係咩？哦，我老闆娘都 OK 嘅，佢仲話香港知名藝人係啦，阿林曉峰先生過嚟拍攝添，識食啊！試下個粥，好嘛？哦，我見到啊嗰度啊。嗱，我食落口咧，先梗係食到芫茜嘅味啊，清熱好啊。呢啲咧就鹹豬脷。老闆娘推薦咧，果然不錯。首先講清楚，我唔係一個好中意食豬脷嘅人嘅，大家睇見我平時啲片都知嘅啦。但係食起身咧，佢真係唔似豬脷嗰種好爽口啊，醃得好犀利嗰種感覺。咁醃就應該係有醃過，咪必有味咧，鹹味恰到好處。有時間食緊啲豬展啊嗰種感覺㗎。呢個講明咩咧？應該係佢來貨或者用料會用得比較好啊。佢即使係咁樣細細粒咧，同啲芫茜夾埋一齊咧就好啊。除非你唔中意食芫茜咯，如果唔落芫茜，我諗呢個係會實食不少，一定要落芫茜。啲鹹豬脷醬喎，平時阿媽煲湯咧我都唔會食嘅。咁通常咧第一次食嗰啲嘢咧食得好咧，以後就食唔翻啦。再食嘅話咧，食唔到呢種味道，咁啊唔食嘅啦，好遺憾。部分都係爽口嘅，真係唔錯，係好食過鹹瘦肉好多。鹹瘦肉都已經好好食啦。一條豬脷得咁多，唔多。請教過老闆娘話咧，用鹹瘦肉咧固之然都好，咁但係咧就冇咁滑嘅。但係咧用鹹豬脷嘅話咧，因為佢身上豬脷部分並不多噶嘛，所以咧成本貴，亦都係好正常。鹹瘦肉粥我自己都識煲啦，唔使專門嚟到食啊嘛。嚟到鋪頭食就梗係要食啲靚啲、料靚啲嘅時候咧，應該要咁樣記住攞3星啊，唔好話唔記得啊，因為你冇記性。係啊，仲有一個呢度嘅牛三星又係好出名嘅。咁下次咧，我決定啦，應該咧要同阿老婆過嚟呢度試。咁一定要試係炒牛河啦，同埋牛三星湯。咁另外咧啱先我亦都決定要多一份細嘅炸雲吞。真係與眾不同嘅。點少少糟咁因為有南乳咧，佢又唔算話好濃味嗰種嘅，又係啱好。呢個就真係兒時的味道啦！牌子唔好講啊，我兒時咧喺嗰間鋪頭咧都食過嘅，後來試過幾次
可能時間就唔好啊，各種原因咧，始終都係呢個好，因為佢唔會好硬好硬。一路食粥，一路食鹹煎餅。咁我講過，接落嚟咧就到呢個炸雲吞啦。咁啊，我百般要求咧，老闆娘炸半份俾我。咁咧，其實呢都係半份嚟嘅，細份嚟嘅，唔係半份。咁咧，正常咧係25蚊一份，但係咧超好。因為點解咧？我哋去過順德啊，嗰啲食炸雲吞，順德都已經做得好好啦。佢個皮呢度啊係會好散嘅，會散到成個碟一夾咧就碎。咁呢度咧，佢係用啲比較厚嘅雲吞皮啊，對唔對？咁但係咧，厚雲吞皮會唔會唔脆？絕對唔會。而且咧，我食到裏邊有蝦仁嘅都有喎，食到嗰啲餡好食喎，真係勁。裏邊咧嗰啲肉餡料咧，都唔好講話冇我唔中意嗰種咧，突然間食到一嚿好大嘅肉啊，打唔碎，直頭係有蝦仁嘅，啊皮好食，餡又好食，而且係即炸。最難得嘅係乜嘢咧？佢哋唔係教縫，唔係話喺好遠乜部單車踩過嚟。其實我都知道啲貨喺邊度攞翻嚟嘅，去江高攞翻嚟嗰啲係好食嘅。一早你去江高食咯，江高啊好遠，嗰啲咧就炸好先至供貨其他嗰啲鋪頭。呢度咧就唔同嘅，係現場炸。我諗咧呢個咧唔好食咁多，要留翻佢攞翻去俾個老婆慢慢嘆。我快啲食埋個粥先。我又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嗰一點咧。咁啊，我係有打包嘅，我真係食唔晒。我都好耐未試過食早餐，唔計飲茶嗰啲啊，要打包嘅。通常都係揀啲小食店嘅啫嘛。果然與眾不同，即係佢係真係只能用與眾不同嚟形容啦。佢唔會話食到同其他嗰啲鋪頭嗰啲攞貨嘅味道啊。阿老闆娘佢都講過，佢寧願賣貴啲，手工做。都好過去攞貨，人哋係唔會長久過嚟食㗎。咁同埋佢做得到啊嘛。而且咧另外咧，如果大家係接受唔到話豬脷，因為其實我以前都唔係好食豬脷嘅。好食歸好食㗎，如果真係接受唔到咧，鹹瘦肉都係好好食嘅。與此同時，其實佢仲有好多餐啦。一個好老字號嗰啲小食店啦，1978喎。真係仲老過我啊！同埋咧喺呢啲舊屋下邊食咧特別有味道。越秀呢啲騎樓街舊屋，佢唔係淨係得騎樓街喎，就係舊屋噶喎，好犀利啊！咁如果大家去一德路啊買完海味乾貨，咁行過嚟一步之遙咧，大家見唔見到前邊大概紅色前少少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上次去食飲湯嘅，即係米芝蓮嗰個鋪頭咧，應該叫海鮮街。嗰個餐廳就喺前邊噶啦。估你去到一德路採購完海味，唔採購行下都好嘅啫。行完之後過嚟呢度，如果係朝頭早嘅，咁咪食個早餐咯。附近食早餐，首推呢一間首推。如果係午餐嘅話咧，佢哋都有。咁如果係想坐得舒服啲，咪過翻去海鮮街啲嗰個餐廳飲湯咯。亦都可以過嚟睇下附近嘅街景啊、騎樓嘅。咁接落嚟咧，我就會過去大新路同埋大德路帶大家睇下嘅。先頭所講啦，大德路咧呢個名係從幾時開始出現嘅咧？咁啊，我咧就揾過相關資料啦。咁啊，原來咧嗱，以前啊廣州啊，咪有分咗好多門嘅，應該有8個門，譬如話大南門啦嚇，即係大南路啦，文德門啦，好似係啊嚇，就喺文德路嗰邊啦。咁啊，大德路咧以前咧都係一個城門嘅所在地嚟嘅，喺清朝嗰陣。咁當時呢個門咧個名咧就叫做歸德門。咁啊，後來民國政府咁啊1921年嘅時候咧，咁啊將佢拆咗啦，改名就叫做大德門。正如先頭我哋去到惠福西路所講咧，附近啊都係雙黃旗嘅駐地嚟㗎。咁所以咧附近街市就並不太多嘅。餐廳時至今日就梗係多啦。譬如呢個1年只開半年嘅百家熟食店啦，食羊肉煲嘅。咁但係大德路咧去到文革嘅時候啊，咁始終嗰個時候係講革命㗎嘛，咁咧就改咗名，1966年冇錯啦，紀念向秀麗就改成叫做秀麗路。行緊嘅大新路啊，唔係大德路啊，我哋過到去再慢慢同大家講。咁佢哋兩條路咧係平衡住嘅。大新路呢邊會更多
我哋面前呢啲咧騎樓街嘅，咁啊大新路我哋等陣先講，我哋過咗大德路先。而家行緊呢度咧就係人民南路啦，咁我會喺前面往右轉過翻去大德路嘅。咁啊大德路咧多嘢講，古仔咧就多過大新路好多嘅。你會揾到玉帶蠔啦，我都經常入去嘅。咁啊，我哋會喺前面呢度往右轉。咁如果喺鏡頭正前方過去咧，仲可以去得到上下九呢個地方啊，一路過去就上下九㗎啦。咁啊，如果再往住呢個內環路上邊呢個高架橋嘅內環路一直往前行咧，就可以去得到中山六路嘅。先頭同大家講過，以前大概清末民初嘅時候咧，咁呢度會改咗名叫大德路啦。咁啊到新中國成立之後咧，咁呢度咧竟然係賣棺材嘅地方、殯儀館嘅地方。咁喺呢度咧，原來都會有幾間好出名嘅。咁當然而家就肯定唔喺度噶啦。譬如話叫月光啦，南月個月，光，太陽光嘅光啦，時光嘅光啦，別有天殯儀館啦，同埋樂天殯儀館都喺呢度嘅。咁去到建國之後咧，即係49年之後咧，咁啊就全部搬晒去東川路。即係而家醫院嗰度啦嚇，省人民醫院嗰度啦。咁會唔會呢啲都係喺醫院附近落成嘅咧？唔出奇啦嚇，唔出奇嘅，因為始終冇辦法需求多啊嘛。而家呢度咧都有間大醫院就喺前邊。咁但係如果同東川路比，確實嗰度係太多好多勁多嘅。因為時至今日，而家呢啲就肯定變成好多居民住嘅地方啦。到建國之後咧，呢度既然嗰啲搬走咗啦，咁啊做咩生意咧？就做嗰啲譬如話打鐵啊、鐵匠嗰啲生意嘅。五金啊、鐵器嗰啲行業咧，就好多都搬晒嚟呢度。咁時至今日咧，所以有好多呢啲賣零配件嘅，係咪因為當時咁嘅原因咧？咁我當然不得而知啊。事實上咧，喺呢度啊，都仲有好多金屬嘅嘢賣啊。譬如好似先頭我哋經過人民南路口嗰個位置咧，都有幾間㗎。大德路其實係好長好長嘅，一路行咧係可以去得到北京路嘅。咁當然今日我就唔會行到咁遠嘅，因為北京路嗰段咧經常帶大家去。今日就不去主要行翻好似面前呢啲騎樓街咁嘅部分。喺附近仲有啲咩嘅大地標咧？譬如話會有眼鏡鋪啦，好多眼鏡鋪。近人民南附近都會有好多，又或者前邊往右轉過去天成路，就可以去得到狀元坊。以前呢度咧就係詩書路，咁點解我哋要嚟詩書路咧？話説好耐之前唐代嘅時候啊，咁喺呢度附近咧有個護國人王禪寺啊，咁啊到明代嘅時候咧就已經荒廢咗㗎啦啊！咁但係咧原來佢嘅舊址喺邊度咧？就喺大德市場。咁啊，我哋係嘗試去大德市場睇下。你話揾唔揾得翻當時嘅痕跡啊？我可以保證肯定揾唔到㗎啦嚇。既然我咁中意行市場，又帶大家去行下。咁啊行完之後咧，我哋先再過翻大新路。大家對大德路係好感興趣嘅，好想了解多啲嘅咧。其實如果你一直往起義路嗰個方向行咧，一路係會去得起義路嘅。呢邊係人民路啊，另外一邊係起義路。大概起義路邊個位置咧？就係去到我哋食名畫蛋撻嗰個地方咧，近海珠廣場嘅。如果你係好有精力嘅，慢慢行，咁係可以行得到海珠廣場，喺一德路咁樣兜翻一個圈嘅。但係附近最近嘅地鐵站就係先頭我哋食嘢嗰度過去嘅一德路地鐵站咯，嗬。A、B 出口都一樣嘅啫。呢度咧就係詩書路啦。咁啊，我要去嗰個市場咧就喺前邊往右轉，大概喺呢個方位度啦。據地圖顯示咧，應該就喺附近，因為通常我去市場咧，我都唔係好記得人哋啲名嘅。咁會唔會又冇咗咧？唔出奇嚇。根據地圖顯示就喺呢度轉入去嘅咯。等我睇下先，因為我憑印象又好似附近冇市場嘅。呢度叫博愛新街，好明顯咧就係
民國時候大概嗰個時候咧嗰啲名嚟嘅。咁啊啲屋啊固之然舊嘅啦，但係至於你話明朝嗰啲風格肯定不可能嘅，冇可能會沿用到而家。你話清末民初甚至乎新中國成立之後嘅就唔出奇，係喎，越行越唔似會有市場喎。不過點都好啦，都帶大家行下，起碼話晒咧呢度咧都係好多古蹟嘅地方，譬如呢一個哇間屋幾舊，有人住嗰種。度咧就好多眼鏡嗰啲倉庫啊，譬如好似呢啲咁咧，特別平嘅。咁你話得唔得咧？佢都係翻外加工嘅啫。再嚟話前邊呢棟樓勁啊，真係唔係行到入嚟咧，都會唔知道呢個叫做大德新街。咁其實呢度咧附近咧都係近大德路嘅，仲有呢個叫做蔡李佛拳館喎，但係關住門嘅。呢度有寫嘅喎，廣東省武術協會蔡李佛拳館喎。應該係揾唔到嘅啦，因為我先頭見到嗰度已經係掘頭路，咁我喺度出翻去。至於外邊咧就係唔算熙熙攘攘嘅絲書路，即是話以前。廣州日報社嘅地方咯，咁而家好似都仲係佢哋用緊，只不過租出去咁解嘅啫。我哋就會喺呢度繼續行一小段大德路我成日搞錯。其實我細個都算近地喺呢度附近長大，我讀嘅幼兒園都喺呢度附近。我係好多次都搞唔清楚大德路同大新路，我只會記得咧佢哋兩個係平行嘅，同埋大新路咧係比較靠近。人民南路咁嘅咯。翻嚟大德路啦，咁我嘗試繼續往起義路嗰個方向行一下啦嚇。不過我記得前邊咧都係有個市場㗎，但係咧呢度咧附近多咗好多呢啲新嘅住宅樓啦，會唔會我之前講嗰個咩護國寺冇咗咧都好正常嘅啫嚇。唐代或者明代嘅事情到今日冇咗都好正常。咁但係睇下對面仲有好多保留住嗰啲咧瓦片屋平房嗰啲炭佬雞煲樓上嗰度咪係啦。咁如果繼續往前行，就係我先頭所講嘅會去得到起義路嘅方向。咁當然啦，係都需要比較長時間。大概如果你慢慢行嘅話，差唔多20分鐘都要嘅。沿路見到嘅騎樓咧就會相對減少㗎啦。咁呢度咧就係以前所稱之為秀麗路嘅位置咯。如果唔繼續往前行，我轉翻過去就係先頭我哋過嚟嘅位置就係海珠中路同埋海珠南路，喺呢個方向一直行就可以去得到一德路嘅。咁希望大家應該了解得到，幫到大家啦。咁再嚟前邊呢度咧就係大醫院啦。之前咧其實亦都同大家講過嘅。就話盡量咧就唔好租喺醫院附近嗰啲酒店。咁當時咧我就用腫瘤醫院做例子，觀眾又可能誤解咗腫瘤醫院應該係冇傳染性。我指嘅唔係傳染性，而係點講咧？你喺酒店裏邊咧可能會你係滿心歡喜嚟到旅行，但係咧可能附近嘅住客可能係始終心情係比較沉重㗎啦，屋企人有病，咁會唔會比較掃興咧？同等價錢之下，其實不如租翻其他，同埋其實嗰啲都唔平嘅，冇乜必要啊，係咪？我都試過屋企人有病，我都試過住酒店，嗰種感覺咧係令人好沮喪，都好正常嘅，因為你緊張屋企人啊嘛。咁喺酒店裏邊你遇到其他嚟旅遊遊客嘅人，你又點會滿心歡喜咧？講你都唔信啦，係咪？咁我當時所講嘅其實就係呢個意思嘅啫，而唔係話佢會有傳染性咁解。咁當然啦，喺醫院附近咧，肯定亦都會有好多酒店，價錢肯定其實唔會太平㗎。
但係好多咯，選擇夠多。大家到時選擇嘅時候就一定要搞清楚，咁就係㗎啦。留意下我有冇向大家推薦過喺醫院附近嘅酒店啊？應該比較少啊，係咪？憑印象我自己都唔記得有太多啦。寧願繼續行翻大德路，咁我記得前邊係會有個市場嘅，我有可能去睇一睇，又或者唔睇，直接喺前邊往右轉過翻去大新路，到時再算啦。因為我記得個市場咧，如果穿翻出去咧，會去到惠福路，又遠離咗大新路，咁啊，好似不是太好喎。咁嗱喺附近咧都係有醫院附近啊，都係有好多嘢食嘅，係咪？但係咧酒店亦都有不少，通常都係啲公寓式嘅。咁啊，又或者係呢啲銀記腸粉，銀記腸粉就問題不大㗎啦啊！又或者呢個係飲茶㗎啦，有幾多人？快餐店啦，其實呢個飲茶咧，同老婆同個女去惠州食過一次，又比想象中好喎，係比想象中好。大家再睇下對比，係咪好多嗰啲五金鋪？正如先頭所講咧，呢度自從即係建國之後啊，咁啊冇咗嗰啲殯儀館以後咧，咪變咗好多打鐵嘅。咁會唔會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其實喺廣州咧，其他市中心啊，我講好似咁多啲五金鋪啊、電子零配件嘅鋪咧，其實並不多嘅，主要都係集中喺呢度附近嘅。咁係有佢道理嘅。喺附近商圈咧，好似呢啲批發市場係好多嘅嚇。衣服嘅、海味嘅、眼鏡嘅，數出10樣8樣都唔出奇嘅。好，嚟到呢度咧，我記得啦。呢度入去咧就係市場，咁啊我唔入去啦。今日又唔係嚟買餸咁行下，冇乜意思嘅。但係咧，如果大家翻到嚟想睇下啲越秀舊街舊巷咧，呢度都好多嘅。咁啊繼續往前行，我哋會喺前邊往右轉，再過翻去大新路嗰邊。大德路應該基本上同大家睇過啦。對於各位觀眾有價值嘅、有意義嘅地方咧，其實應該行得七七八八，無非都係飲食下咁嘅啫，係咪？或者交通路線呢度就真係遠離地鐵站比較多㗎啦。如果坐巴士嘅咧，應該喺醫院對面咧有6號車就可以翻得到去環市路咯。行到嚟呢度咧，又發現呢個總香園啊，小食店好似好出名㗎喎。嗰啲果蒸粽擺晒喺度，呢度都唔夠熱鬧，呢度先熱鬧啊！總香園應該同一家嘅，係咪？嗰啲好多街坊喺度買粽㗎吧，應該好食㗎吧。下次要買下先。我哋咧食過咁多個地方嘅粽咧，都係中市嗰啲先至最好嘅。一路都想揾唔好話好過佢啦，可以替代到啦。唔知呢度得唔得咧？有機會買，今次唔買住啊，仲可以咁樣坐住喺度食㗎吧。全部都係啲老街坊喺度欣賞緊啊！即係話唔嚟咧，都已經嚟到呢度面前就係解放路啊！咁呢度咧就係出入境即係辦證中心啦嚇，呢度。咁如果我哋要去香港啊、澳門啊，咁喺呢度入去就要簽注到㗎啦。再往前行嗰個位置就係先頭我講話大德路尾去翻起義路，喺呢度咧已經見到嗰個蛋撻鋪嗰個位置咧，咁我哋唔過去啊嚇，嗰棟樓已經係大南路啦。我哋會喺呢度前邊一直往前行，再轉右嘅。咁如果繼續行前唔轉右嘅咧，就可以去得到長堤邊㗎啦。咁又或者去到一德路嗰個方向咯。我哋會喺前邊交通銀行往右轉，慢慢過翻去大新路，帶大家睇埋嘅。嗱，大家睇下上邊個路牌已經有寫住啦嘛，大新路海珠南路，即是我哋去食早餐嗰度咯。咁如果要去一德路咧，呢度行過去都唔會好吃力嘅啫嚇。喺直行轉右咁到得到㗎啦。同時咧嗱，前面寫住有廣州市第3中學，冇錯，嗰
嗰度就係三中，我哋稱之為嘅所在地啦。好一回事啊！嗱，呢度有飲茶嘅喎，有快餐店嘅喎，武林廚神。咁啊，遊客嘅話唔係老街坊咁食，其實都好嘅嚇。我哋繼續往前行，向右轉。前邊咧嗱，有便利店，行少少咧，行前少少咧就係交通銀行嚟㗎啦，好多年㗎啦喺呢度。嚟呢度啱好俾棵樹遮住咗啫，後邊呢度就係海珠廣場地鐵站啊，上邊星環廣場，即係好多好靚嘅餐廳嗰度咯，新落成嘅一個商場。我之前都去過食嘢㗎啦，果然係不錯嘅嚇。甚至乎如果你要過河南海珠區，即係騎樓嗰啲咧，你喺度打車你唔好行啊，行都得，行唔係唔得，行都得。過解放橋都唔係唔得，喺度打車過去一陣啫，標都唔使跳就到啦。咁至於面前呢度咧就係大新路啦，睇到個路牌啦嚇。一嚟到大新路咧，又會見翻好多好似面前啲騎樓屋嘅喎，下邊就有味仙腸粉啊，各種都有嘅。同大家科普下，以前呢個係做咩嘅咧？以前咧呢度係賣茶葉㗎，叫做山茶行啊。咁去到明朝末年嘅時候咧，咁就叫大新街，即是話咧呢度出現個名咧，大新路、大德路、大新路出現嘅名咧係早過大德路嘅。明朝末年啊嘛，係咪即係明末清初啦？咁啊，同清朝開始咧，大新街咧就有好多奇珍異貨嘅地方啊。咁啊，翡翠明珠各種都有得賣啊！你真係想像唔到啊！咁啊，時至今日就當然肯定係揾唔到啦。明末清初喎，係咪？咁啊，騎樓街就仲有好多嘅。咁我相信咧，當時因為明末清初係未有騎樓噶嘛，咁就應該唔係咁嘅景象嘅。咁正如好似影片啱啱開始嘅時候所講咧，喺呢度附近啊，都係有好多象牙嘅雕刻啊售賣嘅。廣州咧始終都係一個寶地啊，始終都係省城啊嘛。咁啊好多商品嘅集散地，就唔係嚟到今日先至好多批發市場。其實以前都係嘅，不過以前唔叫批發市場啫，淨係單一條大新路、大德路。咁啊大新路賣珠寶啦、寶石啦、象牙啦。到後期咧，咁啊象牙唔賣啦，又會有好多皮革嘅賣皮革嘅地方、牛皮嘅地方啦，去到豪半街嗰邊。咁又或者去到明朝嘅時候啦，就係賣茶葉㗎啦。同樣亦都係會有好多騎樓嘅。大家睇見對面有啲咧零零舍舍突咗出嚟嘅，佢好有可能咧係原先可能都係一片一片都係騎樓。呢間拆淨咗喎，冇拆喎，咁啊所以佢咪突咗出嚟咯。排水管就改動過嘅，但係咧屋裏邊呢間睇怕都冇人住啦。樓下咧好多都係變咗呢一種餐廳啦、地鋪啦咁樣咯。上邊騎樓仲可以住人咧，幾好啊！喺前邊呢個位置啊，就可以去得到一德路嘅。嗰度應該叫白眉巷，如果我冇記錯嘅話。但係呢度啦，究竟係白眉巷啊，定係賣麻巷我唔記得啦。但係總之喺呢度一穿出去就可以去到一德路嘅，好方便嘅。咁至於呢邊咧就叫翠花巷，呢度附近啲路名都好靚㗎喎。咁如果繼續往前行，前邊見到呢個就係大名鼎鼎嘅廣州市第3中學啦。一直往前行，一直往前行，咁啊可以去翻到人民路嗰個方向嘅。咁啊，正如先頭所講啊，大新路咧就更南邊嘅，更近人民南路。人民南路即係咩咧？即係西堤碼頭啊嗰個方向咯。先頭我所講嗰啲之外咧，呢度附近仲好多呢啲樂器啊、醒獅頭啊嘅鋪頭啊。樂器當然唔係西洋㗎啦嚇，呢度賣醒獅頭。先頭我哋見到嗰間咧，附近仲有好多啊。又或者去到狀元坊附近咧，亦都會有嗰啲戲服啊，好舊嗰啲戲服咧。不過咧，好老實講，買嘅人唔多，都係好專業嘅人先至會買，咁所以咧始終冇辦法，佢就慢慢式微。反而醒獅頭嗰啲咧，可能會翻到去佛山南海嗰啲，就可能多啲喺廠裏邊做啊。甚至乎我哋之前去過東莞石龍啊，佢哋都有喺老城區、廣州老城區呢度咧，就真係買少見少啦。就係先頭提及過嘅廣州市第3中學啦。
咁上一次經過呢度嘅時候咧，都仲係農曆新年之後啊嚇。當時係未翻學，除咗嗰啲高三嘅同學仔，時至今日咧就肯定係已經翻齊學㗎啦嚇。今日係星期一嚟嘅。我哋大家睇下咧，而家春天啊，回南天啊，已經係第二鋪㗎啦。今日咧都好潮濕啊，都係濕立立，尤其咧呢啲咁多樹蔭嘅地方咧，即係陽光冇辦法直射啊。咁啊陽光又唔係好猛烈嘅話咧，對面就一洗埋地，成笪地咧濕晒嘅。咁啊嗰種濕濕立立霉味嗰種感覺咧，呢個季節就能夠揾得到啦。同埋都會幾凍下嘅，突然間，因為佢都幾寒啊，唔似到夏天咧咁潮濕。廣州嘅天氣咧，有個地方不是太好嘅，就係好潮濕㗎，好多嘢咧好容易發霉啊。咁有太陽咧，大家就揸緊時間去曬嘢咯。好啦，咁我哋繼續行啦，睇翻呢度大新路啊，一樣係好似先頭所講咧，好多呢啲騎樓街嘅。我再往長少少就翻去先頭我哋影片開始嘅時候嗰度咧，咁啊兜咗個圈嘅啦。大家再睇下面前呢度啊，點解咁多貨車停住喺度嘅咧？因為呢度批發市場多啊，咁佢哋啲貨要運出去㗎嘛，無論係運去外省，甚至乎外國都有嘅。我記得附近有個發貨點咧，係專門運越南㗎，我唔記得有冇記錯啊嚇。係好多好多，尤其到夜晚黑咧，呢度係會好熱鬧嘅。我曾經試過一次夜晚經過咧，即係感覺上啊嚇，雖然未至於，但係感覺上咧好似人咧仲多過朝頭早。咁而家朝頭早咧冇乜人，可能因為佢哋都係夜晚做工㗎嘛。不過路上車就梗係朝頭早會多啲嘅，咁好多人揸車經過呢度附近，或者去長堤啊，又或者去其他地方啊，人民路啊咁咯。喜歡睇騎樓嘅話，呢度就一定唔會令你失望。一路去到一北路都仲見得到好多。雖然咧大新路條路就比較窄，咁但係咧佢係雙向車道，但係咧佢又比較幸運地係比較直嘅，就唔會話好多彎彎曲曲啊，要轉左轉右嗰啲路嘅。咁啊一直往前行，咁啊去得到大概人民路嗰個方向啦。先頭所講咧，咪有嗰啲醒獅嘅鋪頭嘅，或者樂器嘅鋪頭嘅。嗱，對面呢度有一間啦，我記得呢間咧已經係做咗好多年嘅啦。金星啊叫做呢度，嗰個應該係金字啦，定全星 ？sorry， 全星先啱啊嚇！全星樂器。嚟到呢度咧，我哋又翻到嚟同海珠路交界嘅地方咧，我就會繼續往南行。我面前呢個海珠南路繼續行，咁啊會經過先頭我哋食嘅鋪頭，應該會經過嘅，就喺前邊嘅啫。咁啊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咧，就非常熱鬧啦，因為差唔多都10點㗎啦，而且咧近一北路啊，可能因為咁嘅原因咧，客人會路人會比較多啦嚇。華輝拉獎亦都係先頭我哋經過㗎啦。如果想快靚正，但係對於食物要求不是太多，可以試下呢個咯。同埋附近嘅樓價其實都唔平㗎嚇，老城區都有啲咧3字頭都要，或者好似面前對面呢啲咁咧，同我哋上一集去到千燈湖睇見嗰啲咧，2萬幾蚊咧都有，係咪差別好大咧？咁繼續行就會去到一德路，我哋去一德路坐地鐵，順便亦都帶大家睇下，如果去先頭嗰個餐廳食完嘢喎，咁點樣坐地鐵咧？其實就喺前邊嘅啫。再嚟對面又有醒獅嘅鋪頭啦，賣醒獅頭啊！呢度咧就係獅家行啊，一個姓氏嚟嘅獅家行。咁啊，先頭我哋食嘅鋪頭咧就喺斜對面嗰度嘅啫，啊，好方便啊！
松獅樓咧，我哋喺大德路啊、大新路見到嘅唔同咧，除咗醫院門口以外咧，真係未見過會有咁多人啊！呢度突然間咧就多咗好多人啦。一來又近地鐵站啦，地鐵站就喺前邊嘅啫；二來又近一德路啦。咁啊，我睇呢啲人應該唔似過嚟採購乾貨啊、海味嘅，咁可能啊路過或者附近嘅街坊嘅啫。呢度咧就有生活氣息得多啊！再嚟呢度海鮮街菜館係咪好近咧？即係喺先後我哋食早餐嘅鋪頭行過嚟咧，我諗5分鐘都唔使嘅。呢度啲湯好好飲。翻到嚟呢邊遊玩，正如先頭我食完早餐所講咧，咪去石室睇完咯噃，睇過咯噃，咁啊想食個早餐又或者好早啊，食完早餐再去石室都得嘅，就喺前邊嘅啫。咁石室一直往前行，就仲可以去到海珠廣場，咁啊成條線就連得翻起身啦。就係我之前所講嘅6號線周邊有什麼遊玩啊？咁啊呢度就係其中一個啦。當然啦，呢度要過去西關啊，係有段距離嘅。但係如果你坐地鐵咧，都唔會太吃力嘅啫，好方便嘅都係。對面我哋之前嚟買賀年禮品啊、利是封啊嗰啲咧，對面都有，同埋呢度有個大市場嘅。原先我都以為呢個市場好細，之前上過去同老婆上去，哇好鬼大嘅，但係就感覺上冷清啲咯。好啦，咁我到地鐵站，我亦都係時候要結束影片啦。咁啊，幫忙 share 啲影片俾你嘅朋友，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我會繼續發掘一啲廣州傳統嘅美食俾大家睇嘅。幫忙 share 啲影片俾你嘅朋友，或者幫我點個 like。下集見啦，拜拜，再見。